嗱，最近咧，你仲揾緊橫琴2、3萬蚊嘅二手樓嘅朋友啊，你可以睇完呢個視頻，你再做決定啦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嘅全新靚盤啊，橫琴係一個純住宅項目，單價只需要2字開頭就可以攞低啦，係新項目。呢度咧唔係斗門，唔係金灣，係我哋橫琴嘅真實房源。呢個小區嘅容積率係非常之低嘅，樓間距超過100幾米，到底咩情況咧？走，我哋上去睇睇。你係咪仲停留緊咧？橫琴嘅樓價咧4、5個開頭啊！今日帶你嚟睇呢個咧純住宅嚇，係我哋一個稀缺嘅一個純住宅項目嚟嘅，單價只需要2字頭，首期需要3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咧94平方嘅3房2廳2衛啦嚇。佢係左右開間嘅，呢度咧係我哋一個主人房，自帶我哋嘅套廁，入邊咧仲有我哋嘅淋浴間嘅嚇。每個房間嘅採光同通風真係非常之靚嘅。樓下咧仲自帶我哋10萬嘅平方嘅一個商業綜合體，我哋呢個廚房咧仲自帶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添，可以容納我哋咧4、5個人同時喺呢個陽台喺度喺呢個廚房呢度咧係煮飯嘅。每個房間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，3開間朝南呢個咧公廁咧係可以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呢度連成一體，做成一個獨立嘅一個套臥嘅。呢個房間嘅採光非常之靚嘅，樓下咧仲係我哋小區中間咧對面嘅樓間距足足有成100幾米一個深度嘅。呢套樓咧唔係一般嘅住宅正常嘅住宅係3米嘅啫，但係佢咧可以做到3米15啊。呢度咧除咗我哋94平方嘅3房2衛之外咧，我哋仲有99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單價咧都係2字頭，講緊嘅唔係斗門係我哋嘅橫琴OK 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評論區留低3個6，我將具體嘅資料發送俾你。